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，我係今期嘅主人 Frankie 啊。今日帶大家睇咧就係佳景空城呢個樓盤。咁啊，佳景空城咧就係坦洲一個樓王嚟嘅。點解係樓王咧？啲客咧即係點解要買佢咧？佢買呢度咧就首先咧係呢個發展商咧呢個地段咧係好近珠海嘅，買個地段。第二個咧就買呢個品質，因為呢個樓盤嘅裝修標準咧係比坦洲所有樓盤都係裝修係靚嘅。第三個咧就買呢個物業，因為佢物業咧都係沃德物業嘅，咁呢個物業咧口碑都係非常之好，都係3蚊一個平方。咁第四個咧就買呢個交通，因為我哋呢邊咧都有直通巴士去到香港各地嘅，一日咧就有8班車嘅。咁依家咧就新加推咧就係15棟咧就係104平方到140平方，咁其中咧140平方咧就係複式嘅，咁佢有2個則，贈送面積比較多，一個咧就106平方嘅。第二個咧就140平方嘅，呢2個則咧都贈送超過30%，實用率去到130%。咁價錢咧就16,000到17,000到。咁事不宜遲咧，咁我就去睇下樣板間。OK 嘛？嗱，咁佳景空城咧又出新貨啊！呢次咧15棟咧就有2個好神奇戶型。咁啊，首先睇下第一個先，呢個面積咧就係106方嘅，細細地，但係咧佢都係你見到呢個門啊，子母門嚟嘅，都好大氣。咁佳景空城咧佢嘅裝修標準咧不嬲都好高，大家都比較知道啦。咁依家咧又做咗新嘅升級，嗱，西門子嘅3件套，抽油煙機、人氣爐，依家咧。嗱，呢個洗碗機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咁都預留呢個冰箱位置，咁嗰個櫥櫃咧都係 O 牌嘅，咁呢個都可以去抽拉嘅，下邊咧都有個淨水器嘅，咁佢個門窗咧都好靚，因為日本 YKK 裏邊咧都係有個隱形嘅百葉窗嘅，係啦，呢個都交付標準比較之好啦。咁咧佢依家咧佢空調咧又做咗新嘅升級。咁依家咧佢嘅空調咧係大金嘅風管機嘅中央調，咁佢依家咧就呢個電視背景板呢個板咧都係交付標準嘅，咁不嬲都知啦，咁佢啲門窗咧都係日本 YKK 嘅，咁呢個電動窗簾嘅軌道咧都係有嘅，咁上面嗰啲燈帶啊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呢個戶型咧15棟咧雖然係中間。但係咧，呢個視野都唔差嘅，你可以睇下呢邊，可以望翻珠海呢邊嘅。呢個戶型咧，佢都係屬於南北通透嘅，係啦。呢邊咧就 sofa 啦，咁呢邊睇電視啦。呢邊咧就係一個餐台啦，餐台出邊咧就一個陽台仔，係啦，陽台仔。咁呢邊就擺洗衣機啦，出邊嗰個家政嗰個台咧都係交貨標準嘅。咁我哋睇下個房間，係啦。房間裏邊咧，呢度都係木紋磚嚟嘅，即係中央空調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係啦。再睇下個主人房，主人房咧都係9.5洗手間嚇。咁洗手間咧都係一個好高嘅交付標準啦。咁呢個馬桶啦、洗手盤咧就紅格拉斯嘅。咁呢個嗰個嗰個浴室寶啊，呢個咧就松下嘅。咁包括日本 YKK 啦。咁洗手間咧都係有個隱形嘅嗰個百葉窗嘅，即係沖涼咧就唔驚人就睇到嘅。咁而且咧好清潔嘅。呢個咧都係高儀嘅。咁之前都有介紹過。咁呢個咧可以親自過嚟摸下啲手感嘅，即係都好厚啦，好滑啦。咁佢係做到嗰個特別處理嘅，咁到時啲水咧積落嚟咧就好容易清洗嘅，係啦。咁就再睇下呢間客房。咁呢間客房咧都係木紋磚啦，大金空調啦。咁都係呢個開窗面啊，都係即係採光通光面咧都係比較大嘅。呢邊咧就南向，都望到呢個珠海嘅方向嘅。
咁啊睇翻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呢個咧實用面積都好大。咁佢呢個採光面啊，主人房呢個採光即係基本係全陸地窗㗎啦。咁呢個景咧，同啱啱個景咧望出去咧，係拉住鏡頭。咁呢個主人房咧個景觀咧都係好靚嘅，係啦。咁佢個嗰個牆布咧都係交付標準嚟嘅。咁呢個開間咧就有3.6米嘅。咁床頭咧就喺呢度啦。咁呢邊你嗰度都可以睇電視嘅，係啦。咁佢3.6米咧就開間好大。咁所以咧，到時咧你呢邊整下定製嗰啲櫃咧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因為床咧就2米，咁嗰個衣櫃咧就0.6米，咁咧你仲有1米嘅空間，減去嗰啲床啊嗰啲空間，基本上都0.6米、0.8米都 OK 嘅，過渡係 OK 嘅，係啦。咁主人房啦，主人房咧都係交付標準嘅，你睇睇。咁呢個單位嘅神奇之處咧，噔就係呢度啦，誇張到不得了。我第一次見啊，唔係講笑啊！我好多業主買咗佳景康城呢個戶型咧，佢呢個面積咧送咧都接近有40個方，係全送㗎喎。呢除咗房係送嘅，2個空間都係送嘅。暫時咧，我哋未諗掂有具體用途。咁呢個就睇下各位觀眾發揮下想嚟，到時去做啲咩？飲茶啊、打乒乓波啊，或者其他需求啊，係啊，空調都送嚟嘅，係啦。呢邊睇下個陽台個景，兩面陽台景都 OK 嘅，採光。呢邊嗰邊都係望翻珠海嘅，呢邊都係望翻珠海嘅。依家係6樓嘅用品間，最高啲咧就完全冇遮擋噶啦。OK， 依家咧就睇到第二個好神奇嘅戶型，就係一個140方4房3廁可以做到雙主人房嘅戶型。咁呢個本身個門口就係呢個位置嘅，咁你會發覺門口咧呢邊有好大嘅空間，基本上咧呢個都不成文規定，呢邊都可以利用埋嘅，係啦。咁睇下呢個140方嘅單位，咁呢個140方咧，佢就係複式嚟嘅。咁我哋先睇個廚房先。咁廚房咧都好闊落，啱啱咧都有介紹個裝修標準。咁出嚟咧呢邊都有個陽體仔嘅，呢個陽體仔咧就可以呢個陽台櫃，呢個都係交付標準嚟嘅，係啦。睇下呢個1樓嘅嗰個客廳，咁呢個採光面咧就好闊啦，咁就有7.1米咁闊。呢邊咧就可以做下啲餐台啦，望下啲小區嘅園林啦。呢個位置咧就可以擺梳化啦，就即係擺下望下電視啦，望下園林啦。呢邊咧出去咧就係嗰個陽台噶啦，係啦，呢個就係複式嘅單位。呢個位置嗰個背景板咧，佢都係正信標準嚟嘅，係啦。就睇下我哋個房間。咁其實咧呢個位置咧係可以做一間房嘅，係啦。你到時再自己整下啲趟門都 OK 嘅，冇問題嘅。因為用品間咧就呢度拆咗，你睇得闊落啲，係啦。有一個公廁，係啦。交付標準啱啱就講咗啦，都好好使，係啦。做一個客房。呢間客房咧都係望翻園林嘅，採光面都好大嘅。再睇下我哋嘅1樓嘅主人房。1樓嘅主人房咧，都係南北通透嘅，因為呢邊咧就望翻園林，採光面好大。廁所呢邊咧都有窗，都好好用。咁呢個單位咧就係複式嘅，咁我哋就從呢個樓梯上去睇下個2樓嘅單位。1樓咧就係地板咧就係全氈嚟嘅，
樓嘅地板咧，就係木地板嚟嘅，係。哇！呢個主人房夠細用啊，個開間咧都係7.1嘅。咁啊呢邊咧就即係2樓嘅主人房。咁呢邊咧就床頭啦，望住個綠化啦。你如果呢個位置你做好大嘅衣帽間都冇問題嘅。咁睇下呢個洗手間，呢個洗手間咧都好大嘅。呢邊咧可以裝到一個好大嘅浴缸，呢個化妝鏡櫃咧都好大。咁隔離咧就有一個獨立嘅馬桶。咁啊，佳景康城咧15棟嘅單位咧價錢咧，只要咧係16,000到17,000蚊度啦。咁啱啱嗰個106方啦，同140方咧，佢嘅贈送面積咧，即係去到贈送去到差唔多要40個方嘅，實用咧去到130平方。咁各位觀眾朋友對佳景康城咧，或者對呢個戶型有興趣嘅朋友咧，都可以私信我哋，咁我哋都有專車接送嘅，係啦。咁有問題或者都可以喺視頻尾留言。咁我哋下期再見。